上一年喺福建住咗個幾月，返到嚟上海之後就真係超掛住泉州嘅咖喱牛排，所以今日決定親自復刻下。做起身都唔難，我哋先調個醬汁，碗入邊倒入鹽、生抽、老抽、沙茶醬、柱侯醬同埋咖喱粉，攪拌均勻備用。呢個係牛排骨、生薑片，呢個等陣要用油爆香嘅。香料嘅話，我呢個簡化版用桂葉同埋八角，如果用滷肉包就會更加香一啲。首先將排骨焯下水，記得凍水落鑊，倒啲料酒去腥。煮到水滾之後，繼續煮多1分半鐘就可以撈起身嘅啦。撈起之後，用溫水沖乾淨表面嘅泡沫，然後鍋入邊倒入芝麻油，量稍微多啲，用嚟爆香薑片嘅。屋企冇芝麻油嘅話，亦都可以用其他油替代，芝麻油就會溫補啲。香氣出嚟之後，就將排骨倒入去鍋入邊，將排骨不斷咁翻炒，炒到排骨表面有微焦。然後沿住鍋邊倒入白酒，將調好嘅醬汁倒返入去鍋入邊，繼續翻炒，等醬包裹住排骨，亦都順便將醬炒香。最後大概就會變成咁嘅樣，就可以停㗎啦。跟住將排骨放入去鑄鐵煲入邊，倒入熱水浸過排骨，放入桂葉同埋八角。加啲冰糖，我屋企啱啱就冇晒，所以就直接用蔗糖嚟替代。攪拌一下，再嚟冚上蓋，大火煮滾之後轉細火，煮個半鐘到2粒鐘。燉肉嘅同時就可以煮埋飯嘅啦，一半嘅白米同埋一半嘅發芽糙米混合。平時咁食嘅話，營養就會單純比食白米好好多，唔使浸泡，洗下就可以煮噶啦。我呢次就燉咗2粒鐘。煮好之後，成屋都係咖喱香，肉都全部入晒味。呢個醬汁直接用嚟撈飯，又或者係撈麵都好絕。肉嘅話係直接脫骨嘅狀態。除咗搭配米飯嘅話，好似我咁直接用有機嘅生菜將肉包住食，亦都好正啊！強烈建議大家可以試試。好啦，咁我就食飯先，我哋下次見。